喂，嗌你啊！唔識講嘢㗎？我四眼妹啊！冇咩啊？扮晒嘢！唔好以為我哋唔知你點啊，虛偽。冇咩。哇！有啲咩咧？俾翻我！冇啊！睇過。俾翻我啊！俾翻你。今天天陰，唔知點解自己好想喊，唔知點解自己會咁，好感性喎，幼稚。咩嚟㗎？寫啲咁嘅嘢。企起身咯，企起身咪俾翻你咯，企起身咪俾翻你咯。嗱，拎去洗啊！嗰邊呢就海翡翠追緊，鬥到嚟最後300米，埋便兄弟紅鬥緊就係可人兒，再後邊嘅馬仲有阿凡達上緊，咁啊仲有秘武器粉紅袖嘅，出邊追啲呢就係個就係呢隻巴基之星上緊嚟，最後100米巴基之星大外檔紅馬過馬已經講晒㗎啦，又輸。你冇搞錯啊！一翻到嚟係咁啊，衰女包啊！同你講緊嘢啊，有冇聽到㗎？講嘢啊！你咪啞㗎，淨係識得喊。我一收工翻嚟啊，已經夠晒辛苦㗎啦，諗住休息下、唞下啫。你係日喊夜喊，喊苦喊忽咁樣，喊衰晒啦！你要喊咪攬翻房度喊，你唔好喺度扮嘢啊！我唔想見到你啊！見到你眼冤啊！醫生，病人血壓正常啊。好，唔該姑娘。patient 因為 O.D 導致急性中毒，喺 R 房搶救，情況已經 stabilize 咗啦。做咗 assessment 顯示 patient 出現咗 depressive manic 嘅 symptoms， 我 diagnose 咗做 bipolar disorder。按住病人嘅情況啦，安排佢入哨就得啦。咁我繼續睇下佢個情況啊。好，唔該。主任，頭先就係我嘅悔悟故事。黃姐啊，好多謝你嘅分享啊！我想問點解你會想做一個朋輩支援員嘅？我以前都係一個俾人幫助嘅人，我都曾經迷失過，覺得全個世界遺忘咗我。後來有社工同埋朋輩支援員幫助我，佢哋除咗提供支援之外，佢哋仲令我覺得呢個世界唔係得我一個，嗰種被人理解、俾人扶持嘅感覺都好重要。因為我覺得我想將呢份力量宣揚開去，俾同行緊呢一條路嘅同路人講，呢個世界
唔係得你一個，前面仲有希望。我明白啦，學姐。我哋康樂都有好多孤立無援同埋無助嘅會員，佢哋都好需要一個同路人。如果有機會，你會唔會想試下？主任，我想做貧富支援員。齊生食晏啦！齊生，今日有梅菜豬肉啊！又係梅菜豬肉啊！拎翻嚟啦，我唔肚餓。咁我一陣嚟收翻啦。阿爸，今年聖誕節啲機票太貴啦，我哋都係下次先翻嚟探你啦。你自己保重身體啊！又唔翻嚟，真係。喂，你好啊，我哋係勝利財務公司，想同你介紹一個最新嘅低息貸款計劃。請問你有冇興趣啊？你哋嗰啲咁嘅電話檔咧，唔好再打電話嚟啊！我知你想呃我哋棺材本啫嘛，我冇咁笨㗎，我唔會俾你呃到㗎。嗱，我話俾你聽啊，你唔好再打電話嚟啊，唔係我就報差館拉晒你哋嘅。哼！老啦，哎呀！多啲欣賞自己嘅優點。我今日同你講到呢度先啦，拜拜。學姐，傾完電話啦。係啊，咩事啊，主任？有翻到你睇下。哦，好啊。因為會員好耐都冇跟㗎啦，個情況都比較特別。領交俾你啊。知道，我會盡力㗎啦。齊生，邊個啊？我係康和嘅貧富支援員啊！今次上嚟同你傾下偈，關心下你啊！我叫巷姐啊。康和貧富支援員，切！我因為你需要幫啊。齊生，你可能唔習慣啊！我哋機構咧係做啲精神病復原人士嘅自助組織嚟㗎。我都係同路人嚟㗎，我病咗20年，你俾個機會我啦，好嘛？我喺度囉囉嗦嗦，走啦走啦走啦！齊生，係，道門冇閂嘅，入嚟啦。我諗我之前都同你講過，我哋機構其實係做啲支援同路人嘅服務㗎。唉，你哋咪又係揾兩餐，呃飲呃食啫。其實我曾經都經歷過好大嘅困難，我好明白一個人困喺屋企嗰種感覺，好似冇人明白自己，全世界都遺棄自己咁。
你都係走啦。你放心啦，我唔會逼你講嘢㗎，但係我會繼續嚟，因為我知道有時候最難嘅唔係去面對孤獨，而係去相信會有人一直喺你身邊幫你。呢個歌星咧唱歌咧唱得好好㗎，雖然係新人啫，係嘛？係啊，但係我覺得你哋嗰個年代啲歌星唱歌好聽啲喎。哦，梗係啦，佢哋個都好辛苦練㗎嘛。齊生，哎呀唔好食啦！做咩？爛啦啲香蕉。唔係啊。聽日再同你落去街市買啲新鮮嘅蔬果上嚟啦。我要食菠蘿啊！我要食菠蘿啊！要食菠蘿好啦，咁我哋去買啦。好啊。咦，齊生咩事啊？哦，呢個男主角好好戲㗎。Hello。乜你中意睇戲㗎？好耐都冇睇戲咯。咁不如我哋一齊去睇咯。好啊。齊生，我有啲嘢想同你講啊，但唔知你會唔會介意啊？咩事啊？我想趁你在生嘅時候對你好啲啊！你想做我死咩？齊生，好耐都冇翻嚟咯喎，今日續會感覺點啊？變咗好多啊！好有親切感啊！哎呀3、2、1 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齊生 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happy happy！ 齊生 surprise！ surprise！ 齊
廿年嚟都冇人同我做過生日，我好開心。港姐，多謝你。好正喎！多謝你冇放棄到我。記住啊，今日知唔知啊？多謝，多謝。雲姐啊，你今日有咩心事啊？冇啊，係咯，齊生，你近排點啊？你唔使呃我啦，你入門口我就知道你有心事㗎啦。發生咩事啊？我阿爸咯，又鬧我咯，我都唔明點解，無論我盡咗努力，佢都係睇我唔起，無論我點盡力，即係喺佢眼中我都係做得唔夠好。啲老人家咧就係咁㗎啦。其實有時都唔關佢哋事嘅，佢只係想我哋唔使咁辛苦嘅啫。只不過就係大家唔識溝通。我有個女，佢好有天分畫畫，但我唔中意佢畫畫。梵高畫畫夠叻啦，死後啲畫至值錢啫嘛。生前啊，想食多個麵包啊，都要計一計夠唔夠錢啦。其實我咁做都係想佢過得好啲嘅生活啫。有一日，佢攞咗佢學校貼堂嗰幅畫俾我睇，我好嬲，我撕爛咗佢，掉喺地下度，大聲咁同佢講：以後都唔准畫畫。佢望住我，冇喊到，執翻啲畫就走咗去。從此之後，佢真係冇再畫畫。佢好俾心機讀書，讀完書之後就出嚟揾份工做。我知嘅，我知嘅。佢唔中意做呢份工嘅，但係佢唔想逆我意。不過從此之後，我哋兩父女就冇咩心事傾。齊生，你今日將你呢啲咁唔容易嘅經歷講出嚟，已經行進一大步。如果你再踏出多一步，我相信你同你個女之間嘅關係都可以修補。我會嘅，佢翻嚟我一定同佢道歉。齊生都話今日天氣好㗎啦，天朗氣清。你話不如我哋行多一陣啦，好唔好啊？咦，齊生，你咩事啊？齊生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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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點啊？有冇人嚟幫下手啊？有冇人嚟幫下手啊？幫我報警啊！姐唔該，齊生，齊生啊！齊生，齊生啊！齊生。走着彼此的感动，我的力量来自你给的梦想。说好了一起流浪，在你去向的地方。曾经那天的想象，手牵手在天空飞翔，是我的力量。这个太阳温暖了冰冷月亮，像永续下的愿望，带给我感动希望，拯救了泪的方向，指引在心中身旁。带给我力量。齊生，你冇乜嘢㗎啦，休息下啦。咁好快出院㗎啦。唔該。齊
齊生，你知唔知琴日嚇死我啊？好彩冇事咋，趕得切去急救。而家醫生話你冇咩大礙，你有事我點算啊？唔該晒你，唔該晒。齊生傻啦，你要快啲好翻啊！仲有你應承過要幫我教訓我老豆㗎。嗯。咦，齊生係咪今日翻嚟參加活動啊？係啊係啊，我囡囡啊。係。細姐。哦，咦，齊生你唔係中意食菠蘿嘅咩？哦。嗰邊個後生仔等緊你啊，又有公開咯喎。流星划过漆黑的星空，沉落在我们心中，变成了彩虹。风声奏着彼此的感动，海浪与沙子相逢，靠着肩膀说着梦，靠着肩膀说着梦。我的力量来自你给的梦想，说好了一起流浪，在你去向的地方。曾经那天的想象，手牵手在天空飞翔，是我的力量。这个太阳温暖了冰冷月亮，相拥许下的愿望，带给我感动希望，拯救了泪的方向。这余音在心中身旁，带给我力量。各位好，我係齊生，我係呢條片嘅真正齊生。發覺呢個地方好細，人好少，但係佢服務嘅範圍係非常之廣。港姐亦都有嚟探訪我，陪我睇電影。新年有嚟同我拜年，我生日亦都喺度搞個生日會喺康和，亦都喺康和個搞個聖誕 party。我好多謝呢個機構咧，有咁嘅貼身服務。地方雖然少，比上不足，比下有餘，唔同一般嘅機構，我只能咁講話，有呢個機構嘅存在，其實係我哋嘅感到開心嘅。大家好，我係康和求生員計劃嘅朋輩支援員，我叫巷姐。好多謝康和俾一個機會我拍今次嘅微電影，係講我嘅父緣故事同埋齊生嘅故事。我好感激齊生一直以來對我嘅支持，我成日以為我幫佢，原來有時佢都會幫翻我。我喺探訪過程之中學到好多嘢。最後希望大家多啲關心身邊嘅精神病康復者同埋照顧者，一齊喺康復路上同行。是我的力量，这个太阳温暖了冰冷月亮，相拥许下的愿望，带给我感动希望，拯救了泪的方向。这余音在心中身旁。